好啦，嗱咁跟住咧，想分享下呢個2024年 DSE BFS 嘅 Paper 2A 第3條啊，咁一條 costing 嚟嘅，係啦，咁就唔係好長啦，8分，咁就應該唔係太難處理嘅。好，咁首先 A part 啦，真係送美分嘅，係啦，咁佢就叫我哋分翻呢4個 items 啦，做 fixed variable mixed 或者 step cost， 咁就跟翻上面啦，係啦，就呢就冇得估嘅，即係冇得話哦。Factory rent 就一定係 fixed cost 㗎啦，咁其實我哋都要睇翻上面睇下佢個activity 啦，係啦係點嘅。咁因為有機會佢唔一定係 fixed cost 嘅，有機會有啲情況係啦。如果佢係可能按件跟住計租嘅，咁就變咗 variable cost 㗎啦。咁所以我哋都要睇翻佢上面去到睇翻佢屬於咩 cost。好，咁首先咧，我重溫翻先啦，係啦 fixed cost 係當咧佢 units of output increase 嘅時候。係 remains unchanged 嘅個 total cost， 但唔係講一個 per unit 喎，係 total 喎。咁所以咧就當嗱呢個都真係唔係一個好嘅例子嗱，即係當咧賣魚蛋嘅賣1粒、2粒、3粒、4粒，佢個租嗰間鋪咧都係100蚊。咁所以咧呢個就係當 units of output increase remains unchanged。好，咁 variable 咧就係魚蛋就5蚊1粒嘅，所以我哋做魚蛋嘅 cost 係1粒5蚊、2粒10蚊、3粒15蚊、4粒20蚊。咁其實除翻開咧個 average cost 咧都係應該一樣嘅，都係5嘅。咁呢啲就係純正嘅 variable cost， 因為佢就係會係 increase proportionally 嘅。好，咁咧有啲咩唔純正咧就係咁樣啦，就係1件7蚊、2件12蚊咁樣。咁其實我咁樣除翻開咧，7除1。每一件係7蚊，12除2 6蚊，17除3應該係5.6幾嘅，22除4咧就5.5。嗱呢啲咧其實咧我哋當個 unit 升嘅時候，佢都係升緊嘅喎，但係咧佢就唔係 proportionally 咁升啦。點解咧？因為就係入邊溝咗啲 fixed cost 入去，呢個咧其實叫 mixed cost 嘅，入邊就係有啲 fixed 啦加 variable 咁兩個一齊溝咗入去。咁所以咧，當我哋見到係有咁嘅情況，你除翻開唔係一樣嘅時候咧。即係 total cost 除翻個units， 佢 per unit 唔係一樣咧嘅時候，我哋就知佢係一個 mixed cost 係啦。咁好 step cost 就係佢 within 一個 activity level 嘅時候咧，佢都係某一個價錢嘅。咁例如0去到7000 10萬蚊，跟住咧當升多一件嘅時候咧，就突然間升咗一格咁樣，變咗12萬啦。即係7001去到14000就係12萬。咁點解會有個咁嘅情況咧？其實可能就係佢一間屋只可以做7000粒魚蛋，咁所以當我哋要做晒7001粒嘅時候咧，我哋就必須要租第二間廠啦。咁所以就見到租第二間廠個cost 都會高啲噶嘛。咁所以就好似一格一格咁升咯。咁呢就係叫 step cost。咁所以其實啱啱講晒啦，即係啲答案。好，所以咧即係 A1 production overhead 啦，其實就係呢個每一件5蚊，所以1件5蚊、2件10蚊、3件15蚊咧，呢就係叫好單純咁當。我哋做一件加多5蚊，咁所以呢啲就係純正嘅 variable cost 係啦。你除翻開 average cost 都係5蚊一件嘅。好，所以 variable cost 啦。然之後咯，salary of supervisors 呢個 factory supervisors 啦，咁一格格咁升嘅，所以 step cost 係好似個樓梯級咁樣一格一格咁升上去。好，咁3 factory rent 每一個月無論做幾多件都係15萬。咁所以就係啱啱提出嘅 fixed cost 嗰個嘅特徵啦。好，然之後最後咯，4 administrative expense 就應該呢個啦。嗱，咁你見到佢咧，一定唔係 fixed 先啦，即係唔係純正嘅 fixed 啦，因為佢有變噶嘛。即係當個 quantity 轉嘅時候，好咁咧，佢係咪 variable 咧？我哋點知咧？其實就係咁除開佢，睇下佢係咪個 average cost 係咪一樣。好，所以咧最頂個先36240。即係做7000要咁多錢啊嘛，咁所以除翻7000就揾到咧，原來每一件平均係要5.17蚊嘅。好，咁跟住78240嗰個試最底嗰個啦，除21000，每一件平均3.73嗱，所以其實唔同噶。我哋就知佢唔係純正嘅 variable cost。咁除翻開咧又唔同嘅時候咧，即係個 average cost，即係證明入邊除咗啲 variable cost，佢仲溝埋啲 fixed cost 入去咯。所以其實除翻開先會有分別。好，咁所以呢個咧就係 mixed cost。嗱，咁其實2分咧就即係咁樣攞咗啦。好，然之後咯 B use the high-low method to calculate the variable component of 呢個 administrative expense and fixed 啦，係啦。咁因為啱啱咧，其實我哋計咗即係知道呢個係 mixed cost 啊嘛，而我哋就知佢係由 fixed cost 加 variable cost 去組成噶。所以而家咧
B part 就叫你咁樣拆翻開做 fixed cost 同埋 variable cost。嗱，其實呢個好明顯，即係其實佢係提緊上面水啊。因為 high low method 一定係即係專放 mixed cost 你先會 high low method。因為咧 high low method 嘅作用就係將一啲 mixed cost 拆翻開做 variable 同埋 fixed 啊嘛。咁所以咁樣提咗咧，呢個係 mixed cost 嘅其實，所以呢個真係唔知意唔意會到呢個嘅提示啦。好嗱，咁樣我哋嗰條式係點咧？其實好就係咧，我哋首先 step one 啦，即係嗰個 high low method 啦，呢個 B part。咁我哋就會係咧，我哋會揾最高 activity 同埋最低 activity 嗰個嗱，所以係21,000同埋7,000啊。嗱，記住唔係睇錢㗎，唔係睇個 monthly expense 嘅高低啊，係睇 quantity 嘅高低。係啦，咁跟住咧，我哋就會揾翻佢相應嘅 monthly expense 咧，去到計翻嘅。咁個分子咧就係寫翻先嗱，其實第一樣嘢咧就係計緊 variable cost per unit。係啦，我哋首先要將佢拆翻個 variable 出嚟先，就係78240啦，減36240除21,000減7,000。嗱，即係上面咧就係擺錢，下面咧就擺 quantity。咁但係記住咧，我哋要篩咗 quantity 嘅高低，跟住揾翻佢相應嘅錢先笠落條式度。因為有啲年份係 fix 過人㗎，例如2020嘅第4條同埋2022嘅第3條都 fix 過人㗎，即係佢就係係呢個高低同埋呢個高低係唔 match 㗎。係啦，咁你即係大家到時做咧，其實就知發生咩事㗎啦。好，咁咧去翻呢度先，咁咧我哋就會計到咧每一件係3蚊嘅。其實我就揾到原來每一件個 variable cost per unit 係3蚊喎。好，咁個 fixed component 係啲乜嘢咧？嗱，其實我哋想像到呢度入邊係 fixed 加 variable 撈埋一齊啊嘛。咁入邊有幾多係 variable 先？其實就係3蚊一件，入邊有21,000一件。咁所以呢個咪就係佢 variable 入邊嗰嚿數咯。咁所以剩翻嗰啲就係 fixed 啦。好，所以咧我哋 step 2就揾翻個 fixed cost 出嚟咯。嗱，咁我哋就唔會 fixed cost per unit 嘅，因為我哋就係無論做幾多件佢 fixed cost 都一樣噶嘛。好，所以咧就78240啦，減啱啱3蚊一件噶嘛上面。咁咧我哋就其實抽緊佢個 variable 出嚟。咁呢嚿咧就係 fixed 加 variable， 所以咧我哋減走個 variable 咪剩翻嚿 fixed 咯。嗱，所以減63,000即係15240嘅。咁所以咧呢個就係個 fixed cost 啊。咁可能問，哇，如果咧我用呢個減得唔得㗎？嗱，當然都可以嘅，因為咧即係你都會發現36240咧減走當中嘅 variable 即係7,000乘3咧，其實都係計到呢個數㗎，所以都係冇問題嘅。咁嗱，如果攞個14,000呢嚿咧計又得唔得咧？嗱，呢嚿就唔得啦。我哋咧計翻個 fixed cost 一定要攞最高同埋最低過嚟計㗎，因為你啱啱計 variable cost per unit，你係攞最高同埋最低嗰個 quantity 相應嘅錢㗎嘛，係啦。咁所以攞如果攞中間嗰個嚟計翻個 fixed 咧，即係攞53740減3乘14,000咧，就會有機會咧計咗另外一個 fixed cost 就即係唔啱㗎啦咁樣。咁所以記住咧，一定要攞 activity 嘅高低去計我哋所有嘢，係啦。咁其實即係呢啲咧佢其實係如果 U 咧就係會讀到咧，其實佢呢啲係好似我哋數學嗰啲equation 咁樣啊 ，equation of straight line， 咁未必係 straight line 嚟嘅。如果真正佢有機會係一條咁嘅 curve 嚟嘅，即係個 mixed cost。咁我哋點樣去估我哋即係唔係呢3個 activity 嘅叫 cost 咧？咁其實咧我哋就會攞頭同埋尾，跟住咧拉埋條直線。跟住咧，佢要估佢中間可能做呢啲件數個total cost 係幾多錢㗎？係咁，所以咧其實呢嚿就係 fixed cost， 咁即係呢嚿咧相減就會係 variable cost。咁嗱，呢啲就係即係其實個原理咯。咁但係呢樣嘢喺 DSE BFS 就唔使知嘅其實。咁但係其實當中嘅原理係咁。嗱，而咧如果呢個情況咧14,000其實可能喺呢度㗎。咁所以咧佢係有個 gap 喺度咯，即係
會發現，所以咧攞14,000嚟計個 fixed cost 有機會係有啲誤差嘅，其實係啦，咁就嗱雖然咧，如果你可能估28,000件又點咧？個 monthly expense 咁我哋就係15240再加3乘28,000嗱，呢個就係我哋一個 estimation 嚟嘅啫，係啦，咁但係我哋都會當佢係真嘅啦。如果喺 BFS嘅 syllabus 入邊，咁但係如果真正喺現實世界，未必係真啦。呢個係純粹一個 estimation。咁但係喺 BFS 你就當係我哋可以咁樣去揾翻個 mixed cost 出嚟咯。好，唔講咁多啦。嗱，咁首先跟住就去到 C part 啦。好，嗱 C part 咧就係咧我計個 break even sales amount 喎。好， break even 嘅意思啊，就真係冇賺冇蝕啦。其實咧嗱，如果就純粹睇翻條式咧，就係嗱咁我哋寫 break even sales 嗱面需啲乜嘢咧？我哋就好似睇餸食飯咁樣啊。我哋係 fixed cost 啊，除個 cm per unit 乘翻個 selling price per unit。係咁，我哋即係背式係咁背噶嘛，或者係 fixed cost 除 cm ratio 又得。係啦，咁但係點解係咁咧？點嚟嘅條式？唔想死背喎，其實即係想知佢背後嗰個原理係點喎。其實咧，我哋就理解翻嗰冇賺冇蝕嘅情況嘅啫。嗱，諗翻 marginal costing 嘅 income statement，sales 減 COGS 啊，即係唔係 COGS 係 variable cost， 跟住等於 contribution margin 噶嘛，跟住再減 fixed cost 係 net profit。嗱，而家冇賺冇蝕咧，其實我哋嘅 net profit 就要係0，係啦，咁所以咧。我哋就將個 fixed cost 調過去先，係啦。咁如果咧，我哋呢個係攞 variable cost per unit 咧 ，per unit 嚟睇咧，我哋就會乘翻個件數，就等於 total 嘅 variable cost 啦。嗱 fixed cost 就唔使嘅啦，即係因為佢無論做幾多件都係一樣嘅。好嗱，所以咧其實 selling price 減 variable cost per unit 就係叫 contribution margin per unit 啊嘛，其實我呢個應該改翻做 sales 會好少少，係啦，咁跟住咧就應該係 selling price 減 variable cost per unit 係啦 ，selling price 係講一件係幾多錢啊嘛，因為好嗱咁跟住咧我就知呢個係 cm per unit 啦。好嗱，咁就成個件數就會等於 fixed cost 啦。所以咧，我哋即係賣幾多件先冇賺冇蝕咧，就係咧將個呢個變做 subject 啦。所以呢個 fix 翻過去，即係除過去對面。所以就係 fixed cost 除 cm per unit 就係 break even units 啦。咁而家要計佢做幾多生意先冇賺冇蝕啊嘛，所以乘翻每一件幾多錢咯。嗱，其實呢條式就係咁樣嚟㗎，係啦。咁就未必記得嘅，咁但係就。即係如果 aim high 咧，就要明翻佢原理啦。因為有啲題目咧就即係有啲古怪嘅，可能即係我哋可能要諗翻佢最原始嗰條式先比較容易去到諗成件事係發生咩事嘅，係啦。咁或者除 cm ratio 啦，嗱 cm ratio 其實條式就係 cm per unit 除 selling price per unit， 即係 sales per unit 啦，係啦。咁所以咧睇下先。係啦，嗱，如果啱啱個 break even sales 就係話成 sales per unit 啊嘛，咁其實咧即係做翻啲簡單嘅叫做changing of subject 咧，咁樣將佢揈翻上嚟咧，其實我就會見到我計 break even sales 就可以係 fixed cost 除 cm ratio， 咁可以即係如果冇興趣就跳咗去啦，呢度係啦，咁即係跳去後面啦。好，咁咧我哋就係 cm per unit。跟住咧，其實乘翻個 sales per unit。咁跟住咧，其實我哋就唔可以貿貿然成個 sales 噶嘛，因為我哋就係要等先，唔係等先，我自己都有啲混亂，係啦。break even sales 條式係咁嘅，咁我哋點樣變翻做 cm ratio 嗰條式咧？就係、好呢個咧，其實就係等於寫翻先 cm ratio。咁所以咧cm ratio 咧，sales per unit 亦都係調過嚟同呢個調轉嘅時候，亦都係等於 cm 除 cm ratio 等於 sales per unit， 係啦。咁跟住就將呢嚿嘢凹入嚟，所以就係等於呢個 cm per unit 咧除 cm ratio， 跟住咧兩個約咗佢，所以咧就最尾剩翻fixed cost 除 cm ratio 啦。所以咧呢條即係 fixed cost 除 cm ratio 又係
通嘅，係啦，咁即係都可以計到 break-even sales 嘅。咁就視乎題目俾咩資料去到點計咯。好，咁翻返嚟呢度啦。好 break-even sales amount 啊，咁我查咗呢啲先。咁揾翻個 fixed cost 先啦，係啦。咁所以咧一開頭就寫 fixed cost 等於啲咩先？嗱，即係千祈唔好一嚟咧就笠入嚟呢條式啊，因為咧個 fixed cost 都有啲長嘅。咁我哋首先就分開計咗佢入邊啲 component， 跟住就再將佢合埋一齊，咁就清晰好多啦。好，揾下邊啲 fixed cost 先。好，就呢啲唔係啦。嗱，呢個係有一嚿 fixed cost 㗎，即係點講咧？唔係呢個唔係，呢個係 step cost。嗱，step cost 其實都係 fixed cost 嘅其中一種，所以呢個我哋都係計 fixed cost 嘅，係啦。咁就咁，但係我哋要知咧，我哋而家做緊幾多件，從而我哋先知我哋而家個件數啊，嗰個 production quantity 嗰個 fixed cost 係點啊？好，咁咧我哋就睇下有冇做幾多件先，有冇講？嗱，應該同呢個有關嘅。咁話 sales 同做幾多件有咩關係啊？嗱，咁我哋留意翻上面 ，the company does not keep inventory of the product， 即係我哋冇 closing inventory 㗎。所以其實呢個咧亦都暗示啲乜嘢咧？就係 sales unit 賣嘅件數同埋我哋做嘅件數係一模一樣嘅。即係咧，我哋做100件賣100件，咁咪冇 inventory 咯。係啦，咁其實即係呢一句其實暗示緊呢件事。所以咧，我亦都可以從個 total sales 咧去到諗我做緊幾多件嘅。好，總共咁多生意，每一件100蚊啊，上面。咁所以就120萬除100就真係咧12000。所以咧，我哋即係 sell 咗12000件，同時亦都係做咗12000件。所以咧，我哋係睇上面呢個7000嗰行㗎。係啦，所以咧我哋相應啊嘅 fixed cost 就係12萬啦。所以我哋首先寫咗呢個先。係啦，嗱即係上面呢啲唔使寫啦，咁但係即係喺實際考試嘅時候就咁寫個 fixed cost 等於咁嘅列式。好，跟住 factory rent 啊，因為 May 2024即係1個月啦，所以我哋睇翻 per month 係啦，咁所以就係再加15萬啦。呢個就係我哋嘅 fixed cost。好，睇下仲有冇其他 fixed cost 先。嗱，呢度都有㗎 mixed 咧入邊有個 fixed 㗎嘛，係啦，佢係 fixed 加 variable 加埋一齊。咁所以我哋就要查翻佢嘅 fixed cost 係咩咯？就係呢粒啦。嗱，所以上面錯下面都一齊錯啦，係啦。咁所以呢啲就即係要好謹慎。咁但係呢題咧就好似好好人嘅，記得即係就算上面錯咗咧，你下面叫做你用翻上面啲答案咧都會照俾分。但係當然個 final answer 就冇分啦。好，咁咧就會計到285,240嘅一個 fixed cost。好，嗱，跟住我哋仲要啲咩送咧去計個 break-even sales 咧，就係要 cm unit 啦，cm per unit 啦，睇下有冇先。嗱，其實 cm per unit 就係 selling price 減 variable cost per unit， 係啦。咁其實我有冇呢啲資料咧？嗱，selling price per unit 係有嘅，100蚊啊嘛。而 variable cost per unit 係啲乜嘢咧？咁我哋有一樣嘢未睇嘅，就係呢個 variable cost to sales ratio， 其實就係 variable cost 除 sales 嘅意思，等於0.7。嗱，所以如果 sales 係100蚊咧，咁即係嗰件貨啊，100蚊嘅貨，selling price 嘅貨，佢相應嘅 variable cost 係70蚊啦。其實就係咁嘅意思。咁所以咧就係100減70，所以咧 cm 係30蚊㗎。嗱，所以我哋亦都可以咁樣寫啦 ，cm per unit 等於就咁寫100減70得㗎啦，佢都明㗎啦，就係30蚊。好，嗱，咁其實就終點在望㗎啦。咁因為我哋就可以跟住咧就列條式出嚟咯。所以 break even sales 就等於285,240啦，即係個 fixed cost 除 cm per unit 30蚊嘅一個 break even unit 先，再乘翻即係做幾多生意咧？每一件100蚊。好，所以除30乘100咧就係做呢個95萬嘅生意啊，佢先冇賺冇蝕啊。係啦，咁呢個就係 C part 嘅答案啦。咁如果用呢個 CM ratio 得唔得咧？嗱，都 OK 㗎。嗱，其實咧可以留意翻，我哋咧 CM ratio 咧就係 CM 除 sales 啊嘛。咁其實咧亦都係等於我哋一減 variable cost 除 sales。嗱，點解咧？呢個其實可以寫翻清楚啲。一其實又係 sales 除 sales 啊嘛。咁 sales 減 variable cost 咪就係 CM 咯。我哋理解翻。
係啦，咁所以咧嗱兩個分冇一樣嘅，所以可以合埋一齊嘅，所以亦都係 sales 減 variable cost 除 sales，亦都係 CM 除 sales。嗱，所以咧我亦都可以一減70%就計到個 CM ratio 係30%啦。所以咧亦都可以係呢個捽咗佢先，唔好啦，寫喺隔離啦。係啊，我就係呢個 fixed cost 25240咧除30%。或者寫一減70%亦都可以嘅。嗱，其實亦都係計到95080嘅，一定係一樣嘅呢兩條式，因為上面證明咗呢兩條式係計到結果係會一樣噶嘛。係啦，嗱，所以咧呢兩個都接受，咁但係咧就唔會一嚟就咁樣寫，因為咧尤其上面啊，千祈唔好直出呢個 fixed cost， 因為如果係錯咧，佢唔知你點計咧，佢就唔俾分㗎啦。所以一啲 workings 一定要寫晒出嚟，就唔好貪快呢啲。係啦 ，BFS 好多時間嘅，唔使咁快嘅，係啦咁，但係就當然唔可以咁攤條咁做啦，係啦，即係都係有速度嘅，咁但係就即係 working 係要寫足，因為就係呢啲錯咗咧，佢係真係會俾分㗎。係例如果可能呢個2分，下面呢個錯咗，咁但係你要寫呢個可能有1分㗎已經，就如果唔寫到真係好蝕底。好，咁跟住咯 ，D part margin of safety 啦。好 ，margin of safety 就係、叫離條 break even 嘅紅線爭幾遠。例如咧 break even 係30件，冇賺冇蝕30件。而家咧我哋做緊100件嘅生意，咁就我哋嚟呢個蝕錢嘅紅線剩翻70件。呢個咧就係我哋嘅 margin of safety 啦，就係100減30。咁當然呢個係越大越好嘅，因為越大就代表我哋離蝕錢嗰條紅線越遠啊嘛。好嗱，咁但係呢個咧小心啊，係 in unit 㗎，所以咧我哋首先要計翻個break even unit 先，即係賣幾多件係冇賺冇蝕啦。嗱，咁我哋啱啱就知做咁多生意冇賺冇蝕啦，咁所以就真係呢個除翻100蚊咯，就真係除翻100蚊一件，就真係咧做9508件就真係冇賺冇蝕啦。咁我哋而家實際係做緊幾多件咧？我哋而家實際係做咗12000件啊嘛，啱啱計咗。咁所以咧就直接可以出 margin 寫好啲先 ，margin of safety 係啦 ，in units 啊。咁就係咧個12000點樣計出嚟㗎？又可以表達俾佢睇嘅。其實就係120萬除咧每一件100蚊。所以真係我哋而家係實際賣緊12000件嘅12000件，減我哋咧嗰條紅線啊9508，咁所以咧我哋而家嚟條紅線個件數爭幾遠咧，就係兩個相減。好，所以最尾咧就夠2492㗎，係啦，咁寫翻個單位先 units 係啦。嗱，咁所以咧呢個就係我哋嘅答案啦，即係我哋嚟呢個蝕錢嘅紅線啊，都仲有2000幾件，咁都可以放心。咁但係就係睇下公司佢即係個目標係點咯，從而決定呢個 margin of safety 係一個好定唔好嘅情況咯。好，咁所以第3條就係咁啦。